Hello，大家好，我而家身處緊喺觀塘東廣場嘅呢一間 Sakura Plus 呢一間鋪頭度。咁呢一間鋪頭其實專門咧就係買一啲日本嘅茶葉，或者係其他一啲喺其他國家帶翻嚟嘅雜貨，例如餅乾啊，或者係零食啊咁樣嘅。咁咧喺我身邊嘅呢一位咧就係呢間鋪頭嘅老闆 Gary 啦。係 Gary 你好。係你好。係。咁今日你係咪會同我哋介紹幾款唔同嘅茶葉啊？係，咁我哋經營咧而家有4款櫻花系列嘅茶。係。咁咧就喺你身旁嗰度咧就有一個包紅色同一包綠色嘅。咁啊紅色嗰包咧就係櫻花紅茶，咁啊綠色嗰包就係櫻花綠茶。係。咁我身邊嗰度咧就有黃色同埋紫色嘅。係。咁黃色咧就係呢個烘焙嘅綠茶。係。咁紫色咧就係一個圓朵嘅櫻花花蕾嘅茶。係。咁咧就我可以普普咁介紹下呢4款嘅茶嘅品種啦。咁啊櫻花紅茶咧，咁佢就係一個加入咗櫻花味，咁啊純粹係一個紅茶。係。咁櫻花綠茶咧，咁佢係綠茶，咁佢就加入咗呢個櫻花嘅味道啦。係。咁呢個咩叫烘焙綠茶咧？因為日本人咧飲嘅茶道咧，咁綠茶比較清淡嘅。係。咁可能有時我哋啲亞洲人咧就比較中意啲濃味少少嘅，所以佢就將呢個綠茶咧再加以去烘焙去炒過去，咁使到個味道咧更加香濃，咁就適合呢個亞洲人。咁啊呢個咧就係櫻花嘅圓朵嘅花蕾。咁呢個花蕾咧通常咧都係日本人咧，通常有啲咩喜慶嘅節日啊或者婚禮啊，咁咧就好即係佢都會沖呢啲櫻花嘅花蕾茶咧去招呼所有嘅貴賓嘅。咁佢沖出嚟咧，揾啲滾水沖出嚟咧，咁佢就係圓朵嘅櫻花咧就會開出嚟嘅。咁變咗係一朵花擺落水度之後就會散開。係啦係啦。咁變咗所有節日咧，咁就顯得嗰個場面更加高貴同埋更加好。咁加上咧就可以嘗試下呢個櫻花嘅圓朵嘅櫻花嘅香味。哦，OK，好。咁啊，加上我知道咧，香港呢度咧都有好多人咧攞嚟做蛋糕同埋啫喱嘅。即係直接將嗰個花抌落水度，開咗之後就將嗰個花蕾就擺落去啲啫喱入邊。係啦。咁有啲啫喱係透明㗎嘛，咁變咗個啫喱嗰度可以睇到成咗。係啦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係引用咗日本，咁啊日本公司咁第一次過嚟香港呢度，咁我哋希望咧可以喺香港咧有一個市場，就賣呢個產品俾大家。哦，OK，呢一個係呢個紅茶係咪啊？係呢個紅茶係。哦，OK，咁呢個係呢一個咧就係頭先講嗰個櫻花花蕾嗰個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佢開咗好多櫻花喺裏面嘅。哦。咁佢就係放一啲譬如話喜慶啊、婚禮啊，加上如果你整蛋糕啊，啫喱都好靚嘅。哦。等我聞一聞先。其實佢有好香嘅櫻花味。係啊。咁通常呢啲咧就係原粒花蕾，就都好受歡迎嘅香港。係。OK，that's all。